買啲大大碌嗰啲好啲喎，唔好買啲細細碌。有排你搣啊！如果細細碌嗰啲。咁就冇咁好食啊！咁多隻都冇咁好食啊！榴蓮蜜薯、板粟薯。應該榴蓮蜜薯好似7.9蠔餃。貴喎喂！你唔好買呢度呢啲啊，買後面嗰啲啊，買後面嗰啲蘋果啊。我中意呢啲啊！你後點解呢啲啫？呢啲咁貴？唔食啊！呢啲唔好食啊8.9有呢啲蘋果。唔好食啊！你又知好食㗎，水晶富士蘋果一樣㗎咋，一日㗎。幾多錢啊？嗰隻？咁貴唔好啦，買啲平啲啦。攞個袋先啦，邊啊？係咪食呢啲蘋果啊？揀啊！係啊，攞4個。我都唔係好識揀。到時都係批㗎啦。做咩唔攞埋嗰個？重喎，計重量喎，係嘛？9.9 500G 喎。好似好靚咁喎，咁就識嘅。到時都批啊！好，跟住去嗰度磅。你記唔記得個名㗎？我哋攞一個俾佢啊！擺喺度，唔使擺晒喺度，擺晒上去。佢睇得到㗎啦咩？佢睇到㗎佢。揀啦，天口味水晶富士。點整啊？呢個點整啊？卡落去，跟住好似拉個手掣。拉呢個，好嘛？係呢個。係，跟住卡落去。我唔知啊，類似係啩？卡落去。咦？係喎。呢啲你啱啊？呢個8.7毫7。唔同嘅，有呢啲抽嘢，有抽定先好啲㗎。點解啊？咁佢到時都係掹出嚟㗎啦。咁你又要稱㗎咯又。嚇？呢個細係啊，買呢個得啦，呢個一樣名。唔係咯，一樣㗎嘛。幾多錢呢個？14.05仙。好難咩？我記得啦，上面嗰隻啊，你記唔記得？上面嗰隻啊，呢隻啊，呢隻啊，記唔記得啊？肯定。肯定啊，係呢個樣呢個袋嚟㗎，有大包裝嘅。唔係喎。呢隻好食啊！呢隻。肯定。係啊。我冇印象啊，上次我記得天虹買係買呢隻嘅，你唔記得咗？係呢個包裝嚟嘅。應該買大包裝。唔係咁大包，邊食得到咁多啊？食唔晒一定。我俾你揀啦，買呢個好啊，定買呢個好？呢個3.9毫9，呢個就10蚊3毫9。食乜嘢啊？炒菜咯。呢個得啦。好啊，咁呢個擺翻好。呢個24個幾啊，24個開好啲。好貴。我揾到個再平啲啊，22.3啊呢個，呢個冇。喂，整酸菜魚食啊！我哋可以。上次我老豆就喺度買咗兩碟呢啲。你識整咩？即係買嗰啲酸菜咯。做大白兔。你想試下？而家好抵喎，全部都做緊特價喎，黃色嗰啲。大白兔係邊個？呢個大白兔14.9。試下，會唔會溶晒咧？一陣覺得。試咧，你買咯，14.9。未食過啊！屋企嗰啲杯麵都未食晒。你
是但你啦，買定。到時我哋都落雨冇得出街。試唔試下？嗯。好似幾好食喎。試唔試埋呢個？走啦。请选择支付方式进行支付，请将您的付款码对准右下方扫码口扫码付款。记得拿好您的小票，欢迎再次光临。有優惠到。